今日嚟到東大街呢間茶餐廳，有兩個餸一定要介紹，入去睇下。兩位坐低之後，見到大部分人都嗌呢個焗豬扒飯。第一個要介紹呢度，當然係龍躉，因為呢間餐廳個老細其實都係漁民嚟嘅，開咗30年，所以佢哋自己攞到啲好靚嘅龍躉，自己開自己劏。好少茶餐廳可以攞條龍躉翻嚟自己開，呢度係其中一間。魚係有魚油，係健康嘅。不過你見我成日食嘢都要好小心身體。今日就介紹樂道37俾大家。其實有3個好處，大部分人有一個大肚腩，其實背後就係嗰啲內臟脂肪好多。樂道37有大學臨床研究證實，有效減少體內脂肪，所以成日介紹嘢食就都要用嚟保健下。翻嚟美食分享，超級好食，魚味係好夠啊！佢嗰時用 XO 醬炒，個味會搶晒啲海鮮味啊、食材嘅味道，但係呢度咧係調配得啱啱好，真係好鬼好食。芹菜都要降血壓嘅。最後講多句，樂道37對血管真係非常好。另外要介紹呢個，一定係焗豬扒飯，喺呢一區度呢度最出名，厚切豬扒，啲汁啱啱好，不過要等20分鐘左右。豬扒醃味得好好，而且個汁佢啱啱好，唔多唔少。焗豬扒飯個汁一定係靈魂啦。飯就輕輕炒底，值得推介俾大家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介紹。中意條片分享出去俾朋友，嚟東大街可以食豬扒飯，拜拜。